都咁樣兜個圈。我哋點走啊？我哋可以喺呢度落去下邊大埔又得。我幫你影啊！你幫我影。睇下。我哋唔走回頭路，我哋唔返流水響啦。有冇問題？咁咪搭的士咯，阿女。豪華團嚟㗎嘛，少爺仔團嚟㗎嘛，係咪？哇！大埔公路喎，近近地喎。好靚喎，後邊嘅天色都係啊，係啊。流水響水塘去呢個粉嶺公路轉車站 PB 級，靚喎。唔係啊，係青少年級啊噃。嗰邊咪就係咩刀印咯。翻嚟，你入啊？咩嘢？你1公里啊？咁樣應該係咯。應該係咯。